上咗鴨灘2號車路上有間正宗嘅泰國嘅餐館，覺得呢個餐館好有氣氛，見到咧泰國嘅裝飾，點幾個小食肆啊，魚生嚟嘅，炸蝦嚟啦，佢炸得嚟好脆口，飯團啊上邊咧係吞拿魚、酥炸墨魚圈，好鬆脆。呢個 Pina Colada，你睇佢裝飾得幾靚，哇！我飲到多少嘅醉意，你睇我面都紅晒啊！炸軟殼蟹啊，好酥化，日本拉麵、咖喱椰奶好濃郁。佢呢個豆腐咧，嗰啲河粉啊，吸收咗嗰啲豆腐個汁嘅味道。佢呢個三文魚咧，佢泰式嘅醬料，蟹肉蝦炒飯咧，新鮮芒果椰奶黐飯啊，水果甜品，唔想食得咁濃郁咧，清清地芋頭個布甸啊，佢用啲薄荷葉，出上邊頂咧